實話你家我考喂，今日好開心啊，因為咧有觀眾咧又嚟 Bangkok 玩同埋住岸都，重點係咩啊？可以俾我拍酒店開箱片，所以大家又有酒店開箱片睇啦。今次咧佢住咧就係喺 Onut嘅 Ramada Sukhumvit 48酒店，我哋就一齊入去開箱啦。依間 Ramada Sukhumvit 48酒店咧，大堂咧都唔算好大，不過咧環境咧都算舒服嘅。喺度咧仲有個 SPA 喎，留意翻朝頭早10點到夜晚10點。而今次我哋拍攝嘅房間咧就喺5樓。哇！呢度幾靚喎，呢個走廊。哇！呢度仲要有個咧中間位置咧，俾大家坐喺度休息下咁喎，都 OK 喎，嗬，好舒服下喎。咁當然梗係要嚟 room tour 啦。哇！首先間房咧真係堅大喎。嗱，我哋首先直行望下出邊個景先。嗱，對面咧就係 Best Beef 啦。咁如果咧想食 Best Beef 嘅咧，就勁近啦，酒店隔離咧就係啦。食完咧就咁碌翻過嚟咧，都係1分鐘時間啫。咁咧，如果想去碧斯啊咧，就喺嗰邊嘅。咁陣間咧就可以帶大家順便望一望點樣去碧斯嘅。門口隔離咧就係洗手間位置啦，淋浴位置咧，哇好大喎，好舒服喎，嗰個感覺到地板完全冇水漬，即係執房咧都好謹慎，亦都齊晒所有嘢啦。花灑水力夠，熱水夠，呢個加分位。咁除咗呢個揸住嘅花灑咧，亦都有呢一款嘅花灑咧，就可以俾你揀啦。咁呢個咧都唔錯嘅，可以有2個選擇。咁洗手間位置咧都好靚，好骨子喎，成件事都。門嘅另外一邊咧就有微波爐，呢間酒店係有微波爐，又係一個加分位啦。咁呢度有個風筒啦。呢個洗手盆咧，因為個廁所入邊咧冇洗手盆啊，咁樣要出嚟洗手嘅。咁呢個洗手盆都靚嘅，咁但係要出嚟先洗手就有好有唔好啦。而電視方面咧，除咗有 Netflix 咧，仲有 YouTube 啊，咁睇 YouTube 記得睇我啦。下邊呢個位咧，都唔知係咪我嚟着鞋坐嘅，咁但係咧你要着鞋嗰陣時可以坐啦，又或者擺行李咧都幾好喎。同埋佢擺行李嘅位咧好大嘅，非常方便，所有袋啊劈晒喺度就可以啦。咁另外咖啡啊、茶包啊都齊備啦，仲擺得好靚添。呢個工作台咧夠大啊！如果咧我喺度咧即係開電腦做嘢咧，我覺得好正啊！呢個台好大啊，2個人其實都勉強都夠，不過凳得一張。到床嘅位置啦，呢間咧就係雙人房，個床咧。我覺得好大喎，呢個係 king size 床嚟嘅喎，即係其實瘦嘅咧3個人都可以瞓到喎。咁咧亦都好重要咧，要睇一個插頭啦。個插頭咧好簡單嘅啫 ，USB 同埋呢一個咧係你任何插頭都用得嘅。同埋有冇留意到呢一個無線叉電啊？唔係每一間酒店都有呢個設施㗎，呢度咧就有呢個無線叉電，非常貼心啊！咁另外咧，呢度咧都有個 sofa 啦，又係幾靚喎呢個 sofa，咧仲要幾好坐添。坐喺呢度睇住風景咧，真係好鬼死舒服。呢度咧仲要非常之開揚 ，BTS 行過咧都聽唔到聲㗎，好靜。咁啊，觀眾你覺得呢間酒店你覺得滿唔滿意咧？我覺得好驚喜咯，因為我之前 book 嘅時候咧300頭咁樣啦，咁我冇諗過間房咧都好靚咁樣，比我想象中好好多咯。咁同埋佢有落地玻璃啦，同埋個都雖然出邊個窗咧對住條大馬路好多車咁樣行啦，但係咧都完全聽唔到車聲，佢個隔音咧做得非常之好咯。咁就
如果我下一次再嚟曼谷咧，我諗我都會選擇呢間嘅，因為佢平之餘咧，同埋我覺得質素好，我會覺得抵住咯。咁所以咧，總括嚟講咧，觀眾你覺得係滿意嘅？我覺得係滿意嘅。如果呢度咧俾分咧，我會俾8分啊。咁2分咧就扣喺嗰個 BTS 站行過嚟嗰段路咁樣咯。整體淨係睇間酒店個環境啊設施咧，我會俾滿分咯。睇完間房之後，當然就梗係要睇下呢度嘅設施，我哋一齊上去泳池嗰度睇一睇。上到6樓嘅泳池部分啦，嗱話大咧就的確唔係大嘅，咁但係咧首先因為咧而家咧係冇人嘅關係咧，我就覺得梗係好爽啦，同埋個環境都靚㗎，呢度又夠靜。除咗泳池之外咧，呢度就係酒吧位置。食煙嘅朋友仔咧就可以上嚟呢度食啦，不過咧最好唔好食啦。嗱，對面咧就係碧斯啦，係咪好近咧？望落去，嗱對面咧就可以望到碧斯噶啦。一陣間教大家點樣行過去。由泳池入翻嚟呢一度咧就係 gym 房嘅位置啦。不過咧 gym 房做 gym 嘅地方咧係少嘅，跑步機一部，單車機一部，右邊咧就有一排嘅啞鈴。係得咁多嘅啫，睇嚟咧應該咧預計冇乜人咧會喺度咧做 gym， 梗係咧出咗街玩啊嘛，點會就係做 gym 咧係咪？咁可以上面咧就介紹喺度附近啦。嗱，除咗頭先咧有講過啦，一出嚟呢度咧就係 Best Beef 呢一間buffet嘅。嗱，其實咧呢度咧直行過去咧就係下一個站柏卡隆，柏卡隆咧即係有嗰個舊街市咧，呢度行過去咧就係噶啦，就唔好咧搭翻 BTS 啦，因為咧係兩頭唔到岸嘅。咁酒店行出嚟轉右手邊咧，就會見到有個天橋，翻過呢條天橋咧，直行過去咧就係碧斯嚟噶啦。另外咧，我有提過嘅咧，我呢個街市咧就喺呢個位嘅，不過咧就要過呢個馬路就要小心啲啦。過咗馬路呢個位置就係嗰個街市嚟噶啦。同樣啦，呢一度咧落嚟咧就只係得樓梯嘅啫。咁同上次 Inside 一樣咧，你都係直行過去。咁就係呢個問題啦，要過大馬路啦，同埋呢個樓梯啦。咁如果你係攞住個行李嘅話咧，你哋搭咗個 BTS 之後咧，落到大堂要轉左手邊，左手邊出咧就會有電梯噶啦。否則嘅話咧，你就要搬行李噶啦。咁總括嚟講啦，我覺得呢一間酒店咧，其實係平，因為今日係星期六，都係300頭嘅啫，都係夾埋稅。不過咧就唔包早餐，但係你知㗎啦，嚟到泰國唔包早餐冇乜所謂嘅，自己出咗去食啦。對於我嚟講咧，我真係覺得咧嚟個 BTS 站咧係遠嘅，即係如果上次 Inside 我都覺得係有啲麻煩嘅話咧，呢度咧老實講，我覺得咧係更麻煩，因為都係嗰個好天曬落雨揼咧，咁呢一樣咧係真係要考慮嘅，同埋都係嗰個咧都係嗰個問題啦，大馬路嗰個問題啦。呢一個價錢有呢一度嘅質素咧，咁又真係好意外喎，好靚喎，我覺得即係相比起上次阿叔嗰間，我覺得呢間係靚好多嘅。咁所以好唔好咧，就真係好睇大家自己覺得點樣睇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次開箱片就到呢度為止啦。中意嘅朋友仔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